中國實在太偉大啦！估10大最多摩天大廈嘅城市，紐約。第3嘅323棟，香港係 number one， 500幾棟569棟。香港同第2咧都係相差好遠嘅。中國實在太偉大啦，係有好多城市上榜嘅。成都 Can do 係冇嘅，我覺得係一啲比較新發展啲嘅地方咧，反而佢個 skyscrapers 係多啲，即係中國嚟講。深圳係第2嘅有459，有冇廣州啊？係第5啊，係有207嘅。我唔覺得北京有咯，冇。係咪一啲我哋一定識嘅中國城市啊？點樣喺一啲唔犯法嘅情況之下可以講呢啲 tips 呢？等我諗下先。海鮮市場好出名嘅，幾年前好出名㗎。海鮮市場好出名，係因為好嘅方向出名定係唔好？可能唔記得咩？武漢202啊。嚇，武漢都有咁多高樓大廈，咁即係佢同廣州其實相差好少咯。估上海排第6㗎，203棟嘅，係啱啱好多過武漢一棟。仲有一個中國嘅城市，佢最出名係火鍋。哦，成都唔係我頭先係咪估咗成都？另一個出名火鍋嘅，哦，重慶有151棟。因為咧，我成個腦就係四川火鍋咁，但係我就係知道唔係成都就係有一個東京。係第9，係有176棟。首爾唔係，首爾唔入榜，係連頭20都唔係咯。全世界最高 Burj Khalifa，杜拜係第4嘅，有269棟。新加坡，佢嘅鄰近國家雙子塔馬來西亞 KL 係第8啊，有199棟。OK，make sense。所以你見到由第5去到第10咧，其實都唔係相差好遠嘅啫，都係50幾棟。咁但係香港係500幾棟咯，係同佢哋相差好遠。但係我想問 skyscraper 係由幾多層開始計先至叫做 skyscraper？ 即係因為我哋香港嘅樓宇住宅好，即係普普通通，有啲都20幾30層。Taller than 150 meters，好容易啫。